今日咧擺咁多模型車喺度咧，就講模型車啦。咁啊，啲遙控電車點解咧？每年嘅秋風起咧，都好適合玩遙控車嘅。咁呢部咧就啱啱個差速壞咗，唔識喐啊！所以今日要換差速。咁啊，順便就全部整理下啦啲模型車。咁啊，如果講模型車咧，一定要講呢部啦。呢部就好多人應該會知嘅103啦，利曼嗰架啦。由呢架講起先。不過我都改到咧，剩翻個殼，呢啲全部都改咗㗎啦，option 嚟㗎啦。咁啊，只會保留翻呢個殼啦。呢個殼好經典啊，而家買唔翻啊呢個殼。呢個就1998年啊，好似98定99啦，幫阿蛇王張嗰度鋪頭買嘅。嗰時就買咗兩架，一架豐田 GT1，一架 Porsche GT1 啊。佢啱啱搬落去廣華街嗰度啦，搬落地鋪大鋪嗰度啦。嗰陣時都仲有蛇賣嘅，佢嗰間鋪頭。係啦，呢架經典啊呢架。跟住咧就冇玩咗好多年啦，冇玩10幾20年啦。跟住咧就見到而家呢架啦，見到呢架。呢架Nismo，咁其實都係幾年前㗎啦，呢啲車都係幾年前㗎啦。不過就冇玩好耐，今日攞出嚟再執一執。咁啊 GT 咧我就改咗啦，如果識車嘅都知啦，我改咗嗰個尾闊轆啦，200mm 嗰啲轆啦，改咗利曼嗰啲海綿胎啦。因為 GT 本身就係行呢個房車胎嘅。咁啊，玩過103咧，都係會忠於呢種闊胎啦，係啦，好難買嘅而家，好難買，真係好難買。咁啊，闊胎啦，咁啊用翻 GT 底板嘅，用翻個 GT 底板。咁啊，到最基本啦，一追玩翻呢隻車就想玩翻原始嗰種感覺啦，白珠啦，最簡單嘅白珠，跟住就最普通嘅電變，係啦，最普通嘅，最好用就係呢啲啦。跟住到呢架車就有咩改咧？其實我係將一架利曼就擺咗落去架 GT 嗰度啫，即係改咗個尾轆，其實都係一架利曼啦，你當佢利曼啦。咁講翻利曼，講翻呢架車喎。利曼呢架車咧，其實當初咧唔係用 LM 底板嘅。最早期用翻嘅 F103 RM 底板啊，係咪叫 RM 啊？唔係 RM 就 RA 㗎，唔記得咗。後期咧去到日產嗰部 Nismo 咧，佢先至用翻一隻叫做利曼底板啊 ，LM 底板就闊啲嘅 LM 底板。呢個就係普通嘅 Formula One 嗰種底板嚟㗎，不過就呢度改咗啦，而家買唔到呢份嘢，而家呢份嘢都買唔到啦。改咗呢份嘢就可以用翻200mm 嘅呢種殼啦，200mm 殼啦，而家都好難買。呢隻款就更加買唔到啦，200mm 嘅利曼殼。咁啊，早2年咧又忽然間又玩起遙控車，咁就知道香港有間叫做3 Racing啦，佢做咗2架車，我2架都買咗當初，支持下香港啦。咁啊呢架就當時都好興㗎啦 ，D4 啦D4，而家呢架你見到係後驅嘅。咁啊，當初我買呢架咧就係買4驅嘅，咁4驅原來咧就漂移又唔係好好玩嘅。跟住咧我將成份4驅啲嘢拆咗，跟住呢度咧就買一份後轆嘅尾驅啦，我哋叫後轆，買翻份後轆嗰份餡再裝落去。所以我個殼咧陣間可以俾你睇，個殼咧都係寫住 AWD 嘅，係4驅嘅當初呢部。咁啊，漂移車有個好處啦，地方細都玩到啦。
慢咯，行得慢咯，啱晒有啲老人家玩啦，行得慢。咁啊呢架都冇乜嘢改啦，呢啲都練習車嚟咯，呢啲練習下啦，係啦，將個轆改闊咗咯，加咗個3V 繩嘅轆啦，跟住入邊嘅 spacer 我佔咗7mm咯，再加闊咯，可以用到200mm嘅殼咯，因為我中意200mm。係啊，漂移車又可以擺到咁樣咯，可以擺到咁樣漂移車。咁啊，尾轆係好玩啲嘅。如果買漂移車，一定要買尾轆。咁啊，呢架啦，呢架就平車啦，4驅嘅皮帶啦，係啊，4驅皮帶啊，櫻花啊，攞開呢個先。其實今日主角就係呢部個差速壞咗啊！呢個轆唔識轉，頭先講過啦，而家要整呢度啦。咁點解會買呢隻車咧？一來就平啦，真係平啦，600幾蚊呢部車當初，我覺得佢係咁平嘅。我哋30年前玩車買個嗰啲叫狗骨啊，萬向狗骨都200蚊一份啦。佢而家全部等於我哋以前幾十年前嘅 option 嘅啦，已經成架車都 option 嘅啦。送埋啤領，以前淨係買狗骨買啤領都幾百蚊啊！係啊，同埋啲膠都好靚啊！佢啲膠好襟操車咯，亂咁玩。呢架就自己換咗啲胎啦，呢啲裝飾胎咯。其實落場玩咧都會用翻呢種胎啊，呢種胎就會咬地啲啦。咁啊，電變咧就係啦，就2份啦，係啊，陣間要整啊，好耐都冇整。你睇到呢啲牌子，你都知道好耐㗎啦，呢啲都好耐啦，呢啲。Speed Passion 啦，香港嘅牌子啦，係啊。咁就呢個就冇得後波，呢個有得後波。咁就要裝啦，係啊，呢個都冇得賣啦，呢個3V 繩啊，係咪3V 繩？呢個唔係，呢個 YAV 繩啊，13.5 呎，做工幾靚啊！呢個而家都好似唔見有啦。一睇呢份嘢都知道係2-3年前啦。2-3年前就沉迷咗，又玩一輪啦，跟住又玩下，玩咗幾個月又冇玩啦。幾個月冇玩之後，又玩翻其他嘢啦。咁啊，今日要整翻啊，有排整啊，成抽嘢。如果玩電車咧，依家我覺得最好玩啊！再講翻呢架，真係好玩呢架103普通103嘅 GT， 依家應該都仲買到嘅。咁啊，改翻呢個尾轆咧，改咗好靚嘅，真係改咗尾轆啦。跟住呢度係啦，改咗幼齒啦，係啦。咁呢份咧就係用嗰個利曼殼個二樓版用翻以前嗰度執翻過嚟嘅。咁啊，最好嘢就係呢種嘅103咧嚇，見到啲藍色嘅嘢就 option 嘅啦，藍色嘅就 option 嘅啦。係啊，玩103嘅人咧就比較忠於佢嗰種速度感啦，個加速好快咯。咁啊，玩103仲有一樣好啊，玩下咧就會砌咗啲零件啊，散嘅零件咧都可以砌多3-2部103。跟住個 servo 啦 ，servo 呢隻啦，陣間會裝落去漂移車啦 ，R12都買咗好耐啦，買都係嗰陣時啱啱出嗰陣時買嘅，依家都2年幾啦，一出嗰陣時即刻買，快咯，都好快㗎。呢種 Power HD 又平啲啦，幾百蚊，300蚊就好似300蚊呢啲。咁啊呢個簡單啲嘅最平㗎啦，呢個阿陀螺啊，漂移車用嘅，自動幫你修正回軚。呢啲都係 RC-Mart 買嘅，呢啲簡單嘅，呢抽嘢都係 RC-Mart 買嘅當初。依家好似 RC-Mart 冇得賣呢啲啦。咁啊，如果叫我揀一部電車好玩，我都係呢部。真係忠於原著啦！如果改咗尾轆之後，同埋用白珠啊，千祈唔好用嗰啲
啲電子變速啊，呢隻叫做無刷啊，呢啲無刷嗰啲唔好搞啦。如果玩103咧，唔好用啲無刷啊，用白珠。如果你揸得好嘅話，可以用黑珠，最好㗎啦。呢啲嘥錢啊，攞啲抽嘢擺落103嗰度，真係嘥氣。呢啲最好最簡單。同埋嗰個 servo 又最普通得㗎啦，呢隻我記得係忠於原著啊，真係富他把嘅3003呢隻3003。不過以前嘅設計要剪咗個耳仔啊，呢個其實都好多 option 嘅喎。我呢度又改咗啦，其實呢度又 servo 呢份嘢又改咗啦。咁啊，用三和嘅接收啦，咁樣睇三和嘅接收啦，因為我用三和控嘅嚇。其實好睇，呢架好睇，因為架車一用咗尾闊轆咧，啲遙控車一睇個尾闊轆咧就好性感嘅，真係好靚。係啊，呢架。但係呢架都有個唔好處嘅，呢架有個唔好處，好難控制嘅，其實好難玩啦，應該話，所以你用白珠係慢啲啦。快嘅話轉彎都冇用啦，行唔到賽道嘅，自己球場亂咁玩就得。如果去佐敦谷啊，或者去遙控車場啊，真係白珠都仲要加到70%，唔好行咁快啊！呢個設計真係好好嘅，以前103最好，104都唔得，扭腰板。就講啲砌呢啲車最有心得咧，都係因為孖星做起啦，應該係90年啦，90年開始玩呢啲啦，30年啦，真係30年，都係孖星啦。嗰陣時係好勁啦，跟住去旺角好勁買配件啦。但係睇翻而家櫻花呢啲車，幾百蚊全 option， 避震啊、搞下避震啊、金屬嘅，都冇嘢彈佢㗎啦，呢啲價錢。咁啊，當然而家賣到2-3千蚊嗰啲 Yokomo 嗰扎都係咁嘅款嘅啫嘛。咁啊，嗰啲鏡石啲啦，玩得呢啲粗粗地亂咁炒都冇問題啦。呢啲幾百蚊，你話同嗰啲 Yokomo 嗰扎有乜嘢好咧？咩分別咧？咁啊，人哋嗰啲用咗碳化啦、二樓板啊、碳化底板啦。Yokomo 我以前都有玩嘅 Yokomo， 好耐咯，30年前到啦。喺香港最成名就係 Yokomo， 就係嗰隻叫做 Yokomo 嘅 YR4 啊 ，YR4 啊，最成名作啦嗰陣時。嗰陣時都要千幾蚊啊，砌好千幾蚊。而家遙控車嘅嘢平咗，因為而家啲後生仔可能唔識砌啦，真係唔識砌啦，或者嫌佢費事啦，砌一份咁嘅嘢，我哋自己玩開車嘅都要砌2-3日啊。因為放工翻嚟砌下啦，每日因為職業砌嘅我咁梗係半日搞掂啦，但係普通砌嘅你真係2-3日嘅。而家啲後生仔玩下電腦、撳下手機，唔識玩呢啲嘅啦，唔識砌嘅真係唔識砌。而家啲後生仔，之前公司我玩嗰陣時，公司都一班後生仔跟我玩，都買咗5-6架啦，都冇一架砌得好擺翻喺度。呢架漂移車就都冇嘢彈㗎啦，都係咁嘅價錢。同其他漂移車有咩分別？我覺得練好自己隻手指緊要啲啦。你買架2-3千蚊嘅，你唔識玩，同人哋揸住呢部識玩，咁都係呢部贏嘅。都係睇你自己揸咩控啦，揸咩手指啦。好啦，今日唔講啦，開始要做嘢啦。做完之後會拍翻條片㗎啦。砌好之後嚇。